Hello，大家好，我係爆機王啊！歡迎收睇神魔影片。係啦，我上集神魔之塔咧就打咗呢個嘅呢個好似尋找思考的步伐，好似定唔係喎？好似睇翻先。係啦，就打呢一個啦嚇唔係。係啦，打呢個呢個中級嘅，我就係打呢個係啦，就我都係用翻呢一隻啦嚇，係啦，因為呢一隻都我覺得就好好用啦，我就覺得嚇，係啦，我之前就諗住帶隻暗轉心，但係我就呢隻就好好用啦，就覺得係啦，所以就揀咗呢一隻嚟用，就唔用暗轉心啦。呢隻草係呢隻木珠啊，轉6 combo，好秒咗一隻。中級係難啲嘅，咁我就梗係要打埋高級啊嗰啲㗎啦一個一個呢一段片我會分咩上中下咁樣嘅，咁我就拍3個㗎啦，我就即係中級咁樣㗎嘛，係啦，初級啊中級然後去到最高級㗎嘛，會係啦，我就會咁樣咁樣啦，係啦，佢細聲咗少少添，好唔怕。第2 round。呢啲咧可以係即係俾你儲技啊嗰啲嘅啫，咁就唔驚嘅。佢呢啲攻擊力就唔高嘅，所以你就可以唔使點打佢哋都會 GG 嘅啦。呢啲怪都會，因為佢哋係渣嘅，防禦力又低㗎啦，所以佢哋係唔會令到你即時 GG 嘅。好，咁我可能會有一集係會打輪迴啦，但係可能要分為幾集嘅，因為輪迴就50。啦我就冇可能打到50㗎啦，因為我有啲 friend 咧話即係如果我去到打到50，但係50之後我可能會 GG，因為咧我啲 friend 就同我講，就好似話輪迴嗰隻人面怪鳥咧，就係一打就打9999血嘅，好似定唔知9999嘅，好似定唔知係咯成萬定唔知成千咁樣嗰啲嘅，係啦咁就好高攻啦嗰隻人面怪鳥，所以就應該我就算去到50關我都打贏，但係我係冇可能去50關咯即係我就冇咁勁㗎啦。我有個 friend 就去到41，但我唔知佢破咗紀錄未啦佢應該有進步到嘅。好，又秒咗呢隻啦。第4 round 啦，而家就好轉翻木珠先。呢個係啊，咁你見到係成行嘅，好即係5個啦。呢度咁樣。而家冇咩暗珠，得翻石暗珠。即係我鍾意佢跌多啲草珠同埋暗珠啦，因為草珠同暗珠而家都高攻嘅，所以就鍾意用啦。係啦，就係咁。咁你轉呢個啦，但係應該都冇攻㗎啦，係啦。好，呢個就咁樣就打咗啦飲啖水先。好啦，飲完，咁有草珠轉啦，就轉草珠。
好。可能要儲下啲豬㗎啦，咁就係啦，咁呢啲可以話草記啊嗰啲咁樣啦嚇。我儲下啲暗珠先，希望佢會跌啲暗珠落嚟啊。不過算啦，我照攻翻佢先，係啊，一 combo 打贏啦，係打贏咗佢啦咁樣。咁而家就暗珠啦，而家就轉，係啦，暗珠轉咗幾下。應該係皇冠佢先係啲 OP 嘅啫，因為而家佢都係出呢啲小怪咁樣，就可能純粹俾你哋去儲技嘅啫，就係又唔通又俾你儲技嘅 run 嚟嘅，呢啲就係啦，呢啲 run 就係咁啦，咁係啦。嗱，如果鍾意呢條片嘅觀眾就 like 呢條片 ，share 俾朋友，同埋訂閱啦嚇。好，呢隻就呢隻都幾樣衰。好，咁樣轉過嚟啦，就4萬幾。佢唔係扣得幾痛啫，佢乜嘢都冇，又冇 combo 盾，又冇剩嘅，乜嘢都冇嘅。轉呢度啦，呢度好木珠喎，有木珠，轉木珠。哎呀，啱啱嗰個火珠卡咗少少啊嚇，所以就唔係幾好啦，啱啱嗰個火珠。好，木珠有木珠喎，但係呢度就咁樣先啦。5 combo 嚇，咁我就會咁樣，係啦，應該喺嗰個火珠再拉過去，再褪翻上邊，咁就會高攻少少啦。不過就啱啱我就冇咁樣整到，所以就冇咁高啦。3 combo， 好，又有木珠啦，不過得2粒，有幾粒啦。好，繼續咁樣去轉翻呢一度啦，咁就係啦，咁樣轉就 OK 啦，咁樣轉就，因為咁樣轉呢隻嘢，而家應該都算係少少磨咁樣噶啦，咁我就唔磨落去啦，直接整呢個咁樣，係啦，之後暗珠，係直接開龍黑打佢，直接開龍黑，好痛咁佢就應該就殺到佢好多嘅，應該就嚇唔少嘅就扣佢好多嘅，好高攻嘅應該就係啦，咁就唔會磨啦，唔會磨得咁耐啦，好快嘅啫，唔會好慢嘅啫。哎呀，啱啱臨尾嗰一下添，但係佢應該好死啦嚇，而家5 com，不過都係咁樣，咁就呢度轉呢度。呢度咁樣，係啦，4 combo， 萬幾攻啫，呢度咁樣，係啦，冇錯啊，呢度咁樣就啱噶啦，好扣咗多啲啦，咁就呢度再轉啲暗珠，
再擺埋過去。好，呢度係啦，咁樣轉就到高攻啦。因為嗰隻草係就係好高攻嘅，所以就會啦。呢個嚟咗過嚟呢度嘅，好啦，整翻佢先。10分鐘啦，已經。啱啱掉咗過去嗰度添，竟然咁都有嘅。咁不過算啦嚇。開埋米基里招記，就咁樣。3、4、5 combo。呢度咁樣轉過嚟，哎呀，差粒珠一格仔，不過都算啦。其實呢隻嘢呢，真係好少攻，好唔痛喎佢。扣少少，回翻2 set 咁嘅心珠到呢，咁啊都擋得到咁啦，好快嘅啫嚇。咁就磨咗一陣嘅，再整呢個落去，差少少啫。好啦，應該係會皇冠㗎啦，之後係啦，皇冠12分啫，而家都係12分鐘啫，之後好，咁就轉呢個木珠，4 combo。4 combo 啊，咁就都高攻嘅嚇，應該就咁呢度咁樣一個木珠係啦，咁我就呢個之後我第一陣呢就會開龍黑打佢噶啦，咁佢應該都會傷噶啦，佢應該係啦。佢應該就會幾傷下嘅，佢應該就幾痛嘅。咁就咁樣轉啦。咁之後轉埋個木珠，木珠，好。又轉咗啦。好，之後就第一陣就會開龍黑啦，而家儲啲珠先。儲珠，好，轉心珠，好，轉水珠，先冇啊嚇！我而家係儲嗰個嘢啫，我回翻少少血啦，咁就要，好呢個開呢招技啦，咁我就會，然後就呢個咁樣攻佢㗎，咁佢自己攻自己嘅，你會見到佢係然後就咁樣，好，哇冇咁多，好，咁佢又係咁樣啦，咁我就喺呢度呢個草係暗係火係，哎呀死啊！個龍係未完添，仲差少少，而家先完，不過算啦。個木轉3，乾轉3，全部開晒技，咁樣打，會唔會好痛？啦，哇得，14分35咋，38咋，快啲啊！好啊，即係呢條片嘅朋友記住啦。